Hello，大家好，我係 Andrew，歡迎嚟到我嘅國際象棋頻道。呢一度每個星期都會為你介紹唔同嘅國際象棋小知識。如果你中意嘅話，歡迎訂閱我嘅頻道同埋 Like 同 Subscribe。Hello，大家好，我係 Andrew。依家國際象棋奧林匹克咧正在喺匈牙利布達佩斯舉行啦。咁今次咧我哋咧會睇下香港隊咧係第一回合嘅表現嘅。頭先睇一睇陳沛然 Brandon 嘅嗰盤棋啦。咁喺呢度咧，我諗上網咧好多人都即係有一個方法啦，去睇到我哋比賽嘅嗰啲資料嘅。咁但係咧，我想喺度咧點評一下每一局咧，我覺得我學到嘅一啲地方嘅。咁啊，第一盤棋啦，喺呢度睇到嘅咧就係黑棋咧點樣可以利用到白棋咧兵形上面嘅缺陷，令到嗰兩隻 bishop 冇辦法可以好輕易地可以 carry out 我啲 pawn break。咁有幾個幾值得學習嘅地方嘅。就係 Knight H7、B6 呢個方法啦，去嘗試令到白棋咧冇辦法可以喺後翼嗰度攞到主動權。咁跟住黑棋好有耐性地嘗試喺 F5 嗰度去 open， 針對住嘅咧係 D3 呢個弱點同埋 H3 呢個弱點去運子。咁喺呢個English Opening 入邊咧，利用到 Bishop B4 嘅弱點。利用咗啲類似 Nimzo Indian 嘅行法，去透過製造啲兵形嘅弱點，然之後牽制住對方兵形嘅弱點，唔好俾對方去嘗試強制推兵，突破到利用到嗰兩隻 Bishop 嘅優勢。咁喺呢度咧，黑棋成功地可以利用到白棋兵形嘅弱點，之後再交換一對 Rook 同埋一對 Bishop， 然之後咧呢啲 H3、D3、A3 嘅弱點咧都浮現得一覽無遺嘅。咁再過多幾步之後咯，可以睇下呢度黑棋成功地入侵到個 position 啦，然之後慢慢地食咗啲兵。咁黑棋咧喺呢度咧，雖然咧都有啲技術性嘅問題係需要克服啦，咁但係我諗喺呢度咧都大成兩隻兵啦，然之後黑棋仲有主動權不斷 check 嚟 check 去，咁所以咧呢度咧嘅黑棋嘅勝局咧都係毫無疑問。咁我哋咧就睇下第二盤棋啊，我哋睇下咧Boris 嘅一盤棋。咁呢個都係嘅，我諗我學到嘅咧就係喺呢一度啦。黑棋去到呢一度都冇問題嘅，但係呢一步 C5 咧就係我諗係其中一步真係黑棋喺呢一盤棋可以真正講得到嘅錯誤。點解咧？因為見得到咧黑棋咧同白棋咧大家咧發展啲棋咧差唔多，白棋咧空間上同子力上咧都相對地嘅位置咧調整得比較好少少。咁然之後白棋好輕易地將個 centre 開出嚟 ，Bishop F4、Queen A4 check， 跟住 castle， 好明顯地見到啦，黑棋咧為咗食一隻兵咧，代價咧就係兩隻 rook 咧都開唔到出嚟啦，而且有隻 queen 或者 king 咧喺中間。咁喺呢度咧都係有一啲咁樣嘅即係相對地技術性嘅問題啦。咁但係白棋咧都好輕易地可以佔據到中間，同埋可以食翻佢自己隻兵。咁黑棋咧佢其實咧都想嘗試咧俾翻啲棋咧對手，咁但係好明顯喺呢度咧就冇辦法。咁喺呢度咧有個幾巧妙嘅一個戰術組合咧，就係 Knight C3 啦。咁好明顯地見到中間隻 Queen 咧就 trap 住咗啦。然之後如果交換嘅話咧 ，Bishop 嚟呢度食 D6咧，咁人馬都係會輸咗。咁我諗比較少見到一啲咁樣嘅 position 咧，我諗白棋咧的確係可以好好咁利用到黑棋 C5 嘅嗰步錯誤啦，捉住對方佢機會去攻擊，然之後 develop 晒自己啲棋。咁呢盤棋咧，我覺得幾有學習嘅地方嘅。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睇下Daniel Lam 嗰盤棋啦。呢盤棋我學到嘅嘢咧就係、喺控制住 King side 嘅嗰個 position 咧，我諗白棋咧做得相當之出色嘅。咁喺呢度咧可以見到 Knight G7 啦，其實個用意係咩咧？就係、希望可以將隻 Knight 或者 Bishop 行過嚟。咁所以咧白棋行 G4，咁可以見得到咧之後幾步咧，其實咧 G4、G5 呢啲 move 咧都上到去。咁雖然黑棋咧都係跟住本書嚟行，咁但係我諗咧可能係時候要停一停，諗一諗，睇下有冇其他嘅辦法咧。其實咧黑棋可以改善一下，而唔好喺空間上面咧處於咁大嘅劣勢。咁Queen 行到呢度之後啦，可以見得到咧，其實 A3 一步比較上 waiting move 咁樣嘅 move， 然之後 A1。咁喺呢度咧，白棋咧係 fully develop， 但係黑棋好明顯咧，其實咧啲棋嘅子力位置咧唔算係好理想啦，同埋隻 rook 咧都仲喺角落頭嗰度嘅。咁所以呢度咧，白棋係捉住個戰術機會啦，去到行 Knight E5。咁如果黑棋食嘅話咧，咁用翻 F 兵食啦，咁可以見得到咧兩隻 bishop 咧都係 hanging 嘅。OK。
咁所以啦，喺呢度咧，我哋就行翻轉頭啦，我哋行 Queen C7 啦，咁但係喺呢度咧Knight 食 F7 Queen 食之後 E4 再去開放個 position。喺呢度咧，黑棋咧其實基本上都已經處於好大劣勢，但係食完之後咧，其實咧就我諗咧都係於事無補，因為隻 Knight 可以跳入嚟呢度。咁啊，呢度有幾巧妙嘅戰術手段嘅 Knight 食 F6，點解咧？因為如果 Queen 食嘅話咧，我哋可以行 Bishop C4 啦，然之後再行 Bishop G5咧，捉住隻 Queen 嘅。但係黑棋咧，其實呢個位置咧已經比較上少嘅空間可以去周旋啦，咁所以其實都好難俾到啲好嘅一啲嘅建議俾黑棋。咁去到呢度食完之後，翻嚟 Bishop C4 偏遠 Knight Queen H4 Knight G5 呢啲棋相當自然啦。然之後呢度 Knight E6 交換咗一對 Knight，幫隻 Rook 入到嚟 E6 呢啲地方。黑棋呢度咧食翻隻兵啦，咁但係咧都已經於事無補。喺 Bishop D3 之後咧，好明顯地啦，黑棋咧隻 Queen 咧冇乜得地方可以喐。然之後咧遲啲咧就我哋會見到可能食 Bishop 啊，我哋仲會有其他嘅棋咧可以 invade 到。咁喺呢度咧，我諗黑棋封住晒啦，咁啊俾人咁，所以咧喺度咧佢就投咗行啦。咁啊，白棋喺呢度咧傾曬個 pawn 啦，去 develop 自己啲棋啦，同埋去破開個 position， 即係令到好似 Daniel Lim 2100分嘅棋手睇上嚟都好似個 amateur 咁樣。呢度好多值得學習嘅地方，我哋可以留意下嘅。咁啊，最後啦，我哋就嘗試去睇埋 Jameson 嘅嗰盤棋啦。係啦，Jameson 嗰盤棋咧，其實係一個嘅即係 Shabashnikov 啦，咁但係佢行咗一條anti-Shabashnikov 嘅 line 啦。咁去到呢度其實咧，同一個 Exchange Royal Lopez 係差唔多嘅，係啦，同埋 B3 啦，然之後E5 G4 去到呢度，咁好明顯嚟咧，白棋咧希望咧將隻 Knight 跳去可能C4 呢位置啦，同埋 Knight H4 呢位置嘅。咁啊，黑棋咧其實咧應付得相當之好，相當之唔錯嘅。G6 限制翻個位置，Knight 令到佢比較被動。咁但係呢度咧，我諗咧，Jameson 行咗步 F4 啦，嘗試去利用到呢個 long diagonal 嘅行法。咁但係見得到咧，黑棋咧其實咧相當之即係防守得都幾輕鬆嘅喺呢個 castle 嘅 H4。可以見得到咧，其實咧白棋基本上嘅壓力咧係嚟自於諗辦法咧去破開H5啦，嚟到去攻擊隻黑色嘅 king 嘅。咁但係呢度咧，我諗 Bishop E6 咧係對手行得一步比較唔係好準確嘅棋嚟嘅。點解咧？因為 Queen G2 之後，咁跟住行 Knight E5 啦，喺呢度其實白棋可以把握機會 castle 嚇。然之後喺呢度咧，其實行 Queen C7 之後咧食落去啦，白棋其實呢度咧大約係即係 miss 咗個 opportunity 嘅，係啦。咁啊 Knight E5 之後咧，其實可以直接行 H5 啦，嘗試去破開個局面。但我諗佢可能等得太耐啦，跟住俾佢行咗 Knight G4 呢一步，係啦。咁然之後咧，去到呢個時候食落去，白棋 sacrifice 隻兵啦，嘗試將自己嘅 Knight level 去 E4 啦。咁但係去到呢度食之後咧，睇下黑棋咧點樣可以利用到呢度咧去防守翻咯。首先行 Rook F5 啦，然之後想嘗試行 H5 Queen F7 再防守翻隻 Bishop 同埋 Rook。咁跟住 H5 之後 G5，咁喺呢度咧其實已經可以見得到咧，白棋咧已經冇辦法咧去進攻隻黑色 king 㗎啦。咁喺呢度咧佢嘗試 sacrifice 一個 exchange 啦，咁但係喺呢度咧，因為我哋可以好輕鬆地見到有啲 Queen G8 嘅 move， 咁所以咧其實黑棋喺呢度咧好簡單，直接將咧兩隻兵咧推上去 F 兵同 G 兵啦，同埋佢控制得個 centre 好好啦，咁所以呢度咧其實黑棋最後推咗個兵喺呢度咧，我諗白棋都要投降啦。咁啊，第一個回合咧，通常咧都係比較難捉啲嘅，咁所以我諗咧，香港希望香港隊喺第2同第3個回合咧，會有啲發揮啲好啲嘅表現嘅。咁當然啦，佢哋嘅水平咧同我差唔多，甚至咧都比我好。咁只不過我係睇到佢哋盤棋，我覺得有啲值得分享嘅地方，大家可能可以作為學習咁樣參考下。咁所謂棋譜嘅棋局咧，其實都喺 Lichess 度揾到嘅，咁大家咧都歡迎我去睇。咁我會將條 link 咧擺翻喺資訊欄嗰邊嘅。咁如果有興趣收睇個頻道嘅話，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啦。我哋喺呢度會嘗試去分享一下香港隊喺每個回合嘅表現嘅。咁我哋下次見，拜拜。